風暴華加薩正正面吹襲我哋嘅城市，佢嘅中心風力達到時速300公里。科學家指出，人類嘅污染同浪費係今次世紀災難嘅元兇。狂風暴雨已經對全市造成毀滅性破壞，所有市民請立刻前往安全地方暫避。愚蠢嘅人類，盡情享受你哋一手造成嘅惡果啦！越多嘅污染，我嘅風暴就越強勁。我就係你哋嘅惡夢，風暴華加薩，成個城市都會俾我摧毀。小燕，祝神媽媽，我哋要快啲揾個地方匿埋啊！媽咪，我好驚啊！點解會有咁恐怖嘅風暴㗎？收手啦，華加薩！今日就等我超人中中嚟收拾你！超人中中，就憑你嘅力量，等我將你同成個城市一齊吹走！冇錯，我一個人嘅力量的確好細，但千萬人嘅力量係無窮無盡嘅。只要佢哋肯作出改變，就可以將你擊倒嘅。超人先生，我哋可以點樣幫到你啊？小朋友，低碳生活就係最強嘅武器，慳能源、減浪費，從小事做起就可以幫到我㗎啦。我明啦，小傑，我哋雖然好渺小，但可以而家開始改變㗎嘛。媽咪，我哋屋企成日都開住好多唔需要用嘅燈，我哋即刻閂晒佢。好啊，仲有電視機嘅電源，全部掹晒佢啦。呢啲鎮宅連我嘅皮毛都傷唔到。地球上嘅朋友，我需要大家嘅幫助。請你哋將低碳生活嘅力量傳遞俾我，無論你喺邊度，只要你願意改變，你嘅力量就可以拯救地球㗎。都唔係好遠啫，我哋行啦。咁多餸啦，太多食唔晒。唔使加佢啦，唔該，我有搭仔。依家真係唔好就咁抌落垃圾桶，拎去回收啦。呢個雪櫃有1級能源標籤，就買㗎啦。可以慳啲水㗎，唔好就咁啦。啲衫仲係好新㗎，唔使咁快買新衫啦。冇錯啦，呢啲就係全球人類齊心嘅力量。華加薩，你睇到未啊？人類已經醒覺啦。咩話？我嘅力量點解會消失㗎？冇錯，當大家選擇低碳生活，就等於切斷你嘅能量來源。你哋係你哋嘅性格同行動，賦予咗我打低佢嘅力量。超人先生，原來我哋真係可以做到㗎。多謝你俾我哋明白，齊心真係可以改變世界㗎。冇錯，只要大家繼續堅持，地球一定會更加美好。再見啦！